大家係咪好開心啊？今日聽得，不如俾啲掌聲其他嘅 speaker 好嘛？Hello，大家好，我係 Roger 聰鐘一諾。今日咧非常之榮幸可以同大家去講下呢一個題目啊，係我用我嘅人生嘅故仔嚟去講。究竟人生係有框，係咪就等於冇真正嘅自由呢？我相信呢，在座好多人咧喺呢十幾年都成日聽到呢個字係咪 slasher？ 咁啊呢十幾年來咧，好多人都會話我嘅夢想係成為一個 slasher。咁咩嚟嘅呢 slasher？ 咁如果你喺 Google 嗰度打 slasher 咧，你會發現其實係揸刀持刀嘅行兇者，係一個 slasher movie genre 嘅。咁當然其實佢哋唔係講緊呢個 slasher 啦，係講緊 slashee。係斜動一族，即係一個人咧，佢擔任唔同嘅崗位，喺唔同嘅工作之間咧，佢就擺咗個斜動落去。咁好多人咧都會成日問我嘅，你點樣成為一個 slashee 㗎？你係一個好成功嘅 slashee 喎，又係一個大學教授，又係一個音樂人，你點做啊？其實咧，我想話俾大家聽咧，係無心插柳。我從來我嘅夢想唔係成為一個斜動一族，完全係機緣巧合之下嘅。咁啊，今日咧，我同大家講下我故仔啦。2014年嘅時候咧，係我音樂嘅事業上面嘅高峰嚟嘅。咁啊，當陣時我同我哥鍾氏兄弟啦，就喺樂壇嗰度咧贏咗真係都唔少嘅獎項。呢一個係 Cash 嘅金帆音樂獎，業界俾我哋嘅最高榮譽嚟嘅。當陣時嗰一年係贏咗最佳歌曲大獎。咁但係呢一年咧，亦都係我人生最迷茫嘅一年。咁可能大家就會問啦，點解呢？點解你會係人生最迷茫、你最成功嗰一年？咁啊，因為呢，我頭先都有講到，我又係一個音樂人，但係同一時間，我亦都喺大學嗰度做公共衛生嘅教授，兩件事嚟嘅，真係，即係嗰種拉扯咧係好辛苦，對於我嚟講。一邊係藝術，一邊係學術。兩極嘅真係，而可能你會問點解對我嚟講咁大嘅拉扯呢？因為我發現啦，原來我係俾呢一句説話捆綁住我，即係喺社會嗰度呢，喺我長大成長嘅年代背景啦，經常都會聽到人講呢句説話，你哋都應該聽過呵。你要專心做一樣嘢，其他嘢唔好搞咁多嚇，咁啦，咁就夠噶啦。就係呢一句説話。我覺得我係俾佢捆綁住，變咗我作為一個大學嘅教授，都想搞音樂呢。我覺得我好有罪疚感啊，其實係。咁啊，因為咁有罪疚感啦，亦都咁迷惘，覺得好似迷失咗自己啦。所以嗰幾年呢，我就一路睇好多書啊，嗰啲哲學書啊，嗰啲名人傳啊，睇下佢哋點樣講人生啊，又揾下唔同嘅人同我傾偈，一啲我覺得好有智慧嘅人，可能在座有啲人都俾我捉過嚟傾偈嘅嗰幾年。咁其中一位非常之重要嘅人呢，係佢啦。李歐梵教授，咁我有一日咧，又係無心插柳，睇到一篇佢嘅訪問，卓見名家訪問佢，佢咁講喎，佢話不務正業咧，先至可以做到正業，呢個就係吊詭之處。之後我就心諗吓，哇，即係咁勁嘅，佢講呢樣嘢，唔得啦唔得啦，我一定要揾佢出嚟同佢傾下偈。咁我就好冒昧咁 email 咗佢。咁佢好快就覆咗我，咁我哋好快咧就出咗嚟一齊傾下偈啦。我就問佢：你咩意思啊？不務正業先可以做到正業，你可唔可以講多啲俾我聽？咁佢就話：佢嘅意思咧就係你如果淨係專心做你嗰一範咧，你嗰一範一定唔會做得好。我話點解啊？因為你冇 insight 咯，你對其他社會上發生嘅事冇涉獵咯，所以你做嘅嘢一定係死咕咕。我話哇，好 make sense 喎。咁佢就話啦，佢嘅意思咧就唔係呼籲大家因為要追夢咁咧就要放棄本業。佢唔係講緊呢一樣嘢嘅嚇，佢係講緊頭先嗰個意思。而我就打蛇隨棍上，我就話：咁你覺得我應該做咩好啊？因為我嗰陣時仲係好糾結，我應該做藝術啊、音樂啊，定係學術研究啊嘛、科學啊嘛。佢話佢俾咗呢句我，佢話 Why not both？ 點解唔兩個都做啊？即係我覺得我嗰日咧係
通咗少少。佢再同我講，佢話：你知唔知以前係有好多呢啲叫 Renaissance Man 文藝復興人啊？即係呢一個大家可能好認識啦 ，Leonardo 唔係 DiCaprio 啊嚇，Da Vinci 呢一個唔知大家認唔認識啊？有冇人認識佢啊？Queen 嘅 lead guitarist Brian May， 佢係即係好多嘅粉絲啦，世界各地大家都一定有聽過佢嘅歌啦。但係佢同一時間呢，佢有一個 PhD in astrophysics， 佢係一個天文物理學家嚟嘅。其實，即係我就覺得原來人生係有呢一個選項嘅，原來我係可以做一個通才嘅。咦，又幾好喎！咁啊，第二個對我人生非常之重要嘅人呢，係佢啊，咁啊係我太太，佢叫黎明，就唔係佢拍手添，原來佢有咁多 fans 啊，就唔係嗰個金句王黎明，不過我呢個黎明都好多金句嘅嚇。咁啊，我嗰幾年呢，其中一日呢，我就同佢講，我話：喂，不如呢，我放棄我學術嗰啲嘢，我全職做音樂，你覺得點啊？其實我完全係 expect 佢同其他社會上面嘅聲音一樣，就話吓，唔係嘛？做音樂唔使啦嘛，你係大學教授嚟嘅喎嚇。但係佢竟然係咁樣答我喎，即係真係金句。佢話你想做咩，我都會支持你。咁我突然之間我覺得吓，乜原來我係有呢一個自由嘅。原來我有自由選擇嘅，因為我從來由細到大長大，個社會都話俾我聽，我係冇呢個自由嘅。所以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衝擊。而我覺得呢一個自由係建基於乜嘢呢？係建基於佢對我嘅信任同埋佢對我嘅意志上面嘅尊重。就好似一棵樹咁啊，一棵樹得以茁壯咁成長，佢個根基係好重要。自由嘅根基係尊重，我覺得。喺呢一件事上面，我深深咁樣體會到呢一樣嘢，而我得到咗呢一種嘅意志對我嘅意志嘅尊重同埋信任之後呢，我覺得我從呢個社會俾我嘅好多嘅框框呢，係解放咗出嚟，以至到呢，我覺得我嘅選擇唔再受到嗰一種想要證明自己俾其他人睇嘅嗰一種對抗性嘅衝動咧，嚟到驅使我去 make decision。點解我會話係有一個對抗性呢？因為我其實係想 prove 俾人哋睇我係得嘅，就算我做音樂我都得，係一種對抗性喺度。我突然之間覺得唔係喎，我係應該要真真正正咁樣去問自己，其實我係想做乜嘢？我呢個人生。頭先我講到一啲社會俾我哋嘅框架，好似呢幅圖咁樣，我用 AI 特登 gen 出嚟嘅，即係好似頭先我講啊，你要專心做一樣嘢咁就夠噶啦，其他嘢唔好搞咁多。個框架係咩框架？係一個以技能為導向嘅一個框架嚟，其實。又或者呢一句啦，做音樂唔使讀書都得噶啦。呢一個係咩啊？呢一個係教育水平俾我哋嘅框架。呢一句勁啊！成績好就去做醫生、律師啦，社會地位高又可以賺多啲錢。你睇下呢個幾多框？有啲咩框啊？成績、專業、社會地位、收入框到你實一實。我覺得直情我係唞唔到氣，係好似一個即係俾我一個枷鎖、一個籠牢，我好似突出唔到嚇。但係因為頭先嘅經歷，我覺得我係從嗰啲嘅枷鎖嗰度解放咗出嚟，而我真係去問我自己，我想做乜嘢？而我 find out 原來我真係想做咩呢？公共衛生學術嘅研究。因為點解呢？因為我覺得從用科學數據嘅分析同埋哲學嘅思辨嚟到去尋找一啲可以改善我哋嘅健康嘅一啲嘅方法對策，係一個非常之有意義嘅一件事。但係呢，原來我亦都真係想繼續做音樂喎，因為音樂我覺得係一種藝術嘅表達，去抒發我哋嘅想像，提升我哋嘅覺知，創造美，同埋去激發思考同埋沉思。而因為我從嗰個籠牢嗰種二元對立嘅嗰種迷思解放咗出嚟之後，我發現原來兩者呢係有共通點嘅，兩者其實係只係兩種唔同嘅方法去追求真理，
嗱，我覺得呢一個咧講得非常之好。Raymond Thornton Chandler 咧係荷里活嘅一個編劇大師，佢曾幾何時咧都係一個石油企業嘅主管。嗱，佢係咁講，佢話世界上咧係有兩種真理，一種係照亮前路嘅真理，而另外一種咧係溫暖人心嘅真理。前者係科學，後者係藝術。兩者相輔相成，無分顯智。藝術嘅真理可以令到科學不至淪為冰冷無情，科學嘅真理就令到藝術免於落入荒謬可笑。我覺得講得非常之好。所以呢一句嘢又走翻出嚟啊，李教授嚇，Why not both？ 真係啊！而當陣時嘅我覺得點解一個人唔可以有唔同嘅夢想呢？多過一個夢想唔得嘅咩？一個人只可以有一個夢想嘅咩？真係好似黎瑞恩嗰隻歌咁樣，一人有一個夢想。我覺得係相輔相成嘅，我覺得係同佢呢一句 Why not both 係有一個異曲同工之妙。而一開始嘅嗰種拉扯嗰種 struggle 變成咗呢一種。嗰就係一種互通嚟嘅，原來你係向緊同一個目標進發緊，只係用兩個唔同嘅方法。好啦，咁我要翻到嚟一開始嗰一個題目，就係咁人生有框架，係咪就等於冇真正嘅自由呢？因為我頭先話我哋要摒棄嗰啲社會俾我哋嘅框架啊嘛，咁。嗱，我想 rephrase 一下個題目，即係其實係咁樣講啊，做人係咪要冇任何嘅框架先至可以獲得真正嘅自由呢？不如我哋探討一下呢個問題。即係咪真係乜都得先，乜都做得嚇？你話我去殺人放火得唔得？梗係唔得啦嚇！所以我認為完全冇框架嘅自由其實只係一種混亂嚟嘅啫。而我嘅呢一個經歷話俾我聽，其實自由，你記得頭先嗰棵樹啊嘛？自由係要建基於一啲嘢嘅，我覺得係尊重啊嘛。咁對乜嘢嘅尊重呢？對乜嘢框架嘅尊重呢？嚇，不如我用幾個例子同大家講一講，好快嚇，上一堂大學堂好快嘅啫。嗱，科學有框架嘅喎。如果你唔根據科學嘅方法嚟到做你嘅科學研究咧，係有問題嘅，即係你唔可以話，因為我要推進科技嘅發展同埋人類嘅文明，我去做一啲數出嚟，係唔可以嘅。你一定要攞到呢一個 ethics approval，你先至可以做你嘅科學。但係當你係根據呢一個倫理嘅框架嚟到做你嘅科學，你咩都可以做嘅，只係唔同嘅方法嚟嘅啫。我覺得係音樂都講倫理嘅，你知唔知啊？即係如果譬如話你喺度表演緊嘅時候，你突然間話我要唱第二隻歌之後，你成對 band 一定亂晒。但係唔係喎？如果你話我係尊重翻呢隻歌嘅框架，不過我今日用 Bossa Nova 嚟唱，聽日用 Blues 嚟唱，係冇問題嘅，因為呢個只係風格啫嘛。頭先阿 Tina 講得好好，佢話人生就係可以用唔同嘅風格嚟到去演繹佢出嚟。呢個係對有框架嘅尊重嚟嘅，呢一個唔係亂咁嚟去即興啊！嚇，當然信仰嚇呢一個好大嘅課題，一定俾好多框架俾大家。佢哋嗰啲講緊嘅係道德嘅框架。嗱，其他嘅宗教我唔係太熟，但係基督教我比較熟啲，咁我會講下喺基督教裏邊咧，佢哋會話真理係會叫你們得自由。咁你就會問啦，咁咩真理啊？咁你會見到佢哋有講好多真理，例如行公義、好憐憫、存謙卑的心與上帝同行，就係佢哋講嘅其中一種真理啦。即係叫你做咩？你做一個公平嘅人啦，有同理心、同情心嘅人啦，係嘛？頭先有講到要關懷鄰舍啊嘛嚇，做一個謙虛嘅人，呢啲係好重要嘅。原來做人嘅框架。咁你話喂，如果我係冇信仰嘅，其實哲學都有講框架。喺道德哲學裏邊，尤其是譬如話自由主義，我就攞自由主義嚟講。自由主義嘅框架係咩？佢話你唔可以踐踏人哋嘅自由，你要尊重翻人哋嘅自由。佢唔係講話我只係理我自己嘅自由，就算我嘅自由會傷害到其他人，我都可以做嘅。佢唔係講緊呢樣嘢。所以其實佢最後呢四樣嘢。
四大範疇，人類嘅四大範疇，都係講緊一種框架，有一個倫理喺裏邊嘅，其實係講緊。所以呢，喺度我要即係延伸到去人生嘅時候，引導我哋人生生活嘅框架係咩嘅時候呢，我就想重申，真係唔係咩技能啊、教育水平、成績、專業、地位、收入呢啲，而係倫理啊。我覺得係 value， 係 virtues， 美德。所以今日呢，我想喺度總結一下我今日講嘅嘢啦。我覺得咧，喺追隨夢想、選擇人生路向嘅過程裏邊，我覺得最重要嘅係咩呢？唔係去糾結究竟邊一個專業係可以令到我哋成為更加成功嘅人，或者係甚至係偉人。因為我覺得呢一啲以成功啊、成績、專業地位為導向嘅框架係會令到人窒息嘅，好多時候，甚至係迷失自己。而係無論我哋點樣選擇我哋都唔應該忘記去做一個尊重倫理、有道德底線嘅人。真係，我覺得去到最後，原來我哋講緊係做人應該做一個好人，我哋應該要學習做一個好人，咁樣我哋就可以體驗到真正嘅自由。多謝大家，Thank you。